英文辨识，培养我哋嘅领导才能同埋组织能力，发挥我哋嘅团队精神。同埋學識非常好，勇於表達，積極參與課外活動同埋服務。今年學校發生最近有啲咩狀況啊？今年5至6年班總共有7位逃犯生，每級各自有1項最佳逃犯生獎項，由同學投票選出佢哋心目中嘅逃犯生，得票最多就會榮獲最佳逃犯生。不過係絕對唔可以投票嘅同班同學。即係六 A 班就可以係你六 A 班嘅候選人。係啊，同事同埋仔都可以投票選出一班最佳助選團，但係絕對都係唔可以投票自己嘅最佳助選團嘅。咁你先可以成為最佳助選團。最佳助選團都係用唔同嘅方法嘅，例如叫口號、派傳單，甚至可以唱歌或者做畫劇去為候選人宣傳。但係絕對唔可以恐嚇或者攻擊其他候選人㗎。睇下六年班嘅同學已經準備好啦，邀請六 A 班嘅候選助選團。大家好，我哋係六 A 班嘅助選團，以下落嚟有一出短話劇。呢出話劇係想介紹我哋嘅逃犯生劉思玲公平公正嘅性格，請大家共同欣賞。副驾已经有几个了，我见到自己又被人虾就走过来了。喂，他老死真的手，你想怎么投我一票，多謝。
不如咁啦，我哋唱首生日歌俾老师嚟听好唔好啊？Bye.
績品行好，而且好好入，唔會欠功課，上堂好認真。你哋投俾佢，一定行好運，多選模範生，一定有原因。所以我決定投許智霖一票。咁洪小玲呢？
小玲都 OK， 但係都係唔合六 A 班嘅，佢智力好，佢品性又好，又很樂於助人，所以我決定一定會投佢一票噶。所以我哋兩個人一致決定投許智力一票。唔緊休息一陣，轉頭翻嚟我哋會請嚟許智力本人上嚟做自我介紹嘅。以下係廣告時段，請大家細心欣賞。同樣時間再見，拜拜。